總共個成本係咪 around 就係900萬左右啊？唔係，因為咧你起好間廠咧，你呢一段時間開始做嘢，佢有營運噶嘛，有營運你要支出噶啦。你支出嘅話咧，咁你就唔係嗰980萬嘅問題啦。佢係 total， 反正基建就980咯。你加埋呢年幾嘅開支嘅話，我唔係好清楚，但係應該都有翻1400、1500咁上下啩。明白，呢個係計埋後期每個月嘅開支落去就去到咁嘅數啫。但係如果純粹講開皮嗰下，只要話搭好成間廠出嚟，整好晒所有配套同設備，咁 around 就900幾萬，係咪有咩意思？係，冇錯。OK， 咁佢總共喺外面佢口中所講嘅圈錢啦，即係例如咩啊高峰啊大佬 B 啊佢哋嗰啲，佢總共圈咗幾多翻嚟啊？sorry，佢自己又攞咗幾錢出嚟啊？唔係嗰啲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唔識嗰邊嗰啲人嘅。哦，你同嗰班唔熟嘅。係啦，冇錯。明白。但係以你所知，你知唔知邵大夫佢自己有冇抌錢出嚟？我覺得應該有啩，因為應該有。係咯，即係佢撈埋晒一齊，所以你唔知邊個打邊個啲錢，淨係知道總數佢哋抌咗幾錢出嚟啊？總數我聽大家之前一齊開會咁講啦，佢啊大概都佢就自己話開市價1500嘅，市價開1500，但係實際上開皮嘅價就係980，咁佢就開價1500咁樣，咁其實佢都唔使抌啲咩錢出嚟嘅啦，其實係啊，但係總數佢就抌咗大概出嚟就應該係700零800到，以我哋之前聽你哋所講。即係佢都係未跑齊數嘅，咁然之後後期營運嗰啲開支佢就冇計落去啦，咁所以正式開始咗之後咧，個營運就好困難啦，咁所以好多工人都冇錢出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啦。OK， 咁喺合作嘅過程裏面，邊一 part 令你覺得係有受騙？我想問你自己而家有冇受騙嘅感覺啊？喂，呢個一定有啦，大佬。佢即係唔係講咩啊？講糧。即係出唔出糧嗰啲啊，出糧你一定要俾㗎啦，唔使講我要做嘢嘅。但係，喂，你講真，喂，大家開間廠咁耐，我自己都喺度嘅。咁其實點解間廠做下做唔到落去咧？爭咩咧？就係爭勞動開支啫嘛。你啲勞動開支咧，你根本你就冇嘅。咁其實點做到落去咧？我就係喺佢一缺咗勞動資金嗰下，我又問佢，喂。你咁唔得㗎喎，你咁點做啫，大佬？咁佢又左拖右拖咯，咁我嗰下我又話仆街，呢條我唔諗係路。OK， 咁係由幾時開始有拖勞動開支呢樣嘢啊？定係已經係從頭到尾佢都冇計呢條數落去，所以從頭拖到尾，佢就諗住係到時真係賣到啲貨啦，咁然之後先諗住出翻啲糧啊咁啊，但係又諗唔到一直都賣唔出。冇錯，佢就係咁嘅，佢就係諗住就開間廠，但係佢其實佢冇諗過之後嘅勞動開支嗰啲資金，佢冇諗過，所以就係咁樣。大概佢拖資金嘅話咧，大概都成年幾啦，依家都12、13個月就咁上下啦，係啊，10幾個月㗎啦已經。咁呢段時間有冇好影響到你嘅生活，或者會唔會因為呢件事同屋企人嘈得好犀利啊？已經嘈到不得了啦！我本身已經係要結婚噶啦，嗰條數就係抌咗落嚟呢邊，我就一直要延遲呢個婚禮。我自己嘅女朋友都同我講：喂，你咁點搞啊？不如分手啦，冇撚結婚啦！我話：喂，咁梗係唔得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我依下咧，我其實我真係想屌，算啦。喺上面咁多人，我費事開屌啊！咁正常嚟講啊，係個人咧都唔會咁做啦，係咪先？個個都有阿媽生噶嘛，唔通佢冇阿媽生㗎？佢會唔會諗下啲嘢嘅啫？其實佢應該係冇乜同理心嘅，佢係即係以我所睇，佢仲要係將好多唔同嘅聊天記錄佢自己發出去，喺度認屎認屁咁樣，咁係啦，咁佢就冇同你點樣去交代嘅。一直以嚟你追佢，佢反應係點啊？我追佢，佢咪拖咯。
然後跟住咧，佢可能嫌我追得佢煩啦，定係點樣啦？跟住佢就索性唔肯覆我啦，就推個條女出嚟。佢條女好似叫咩 Heidi 定係咩啊？唔撚記得咗，就推佢出嚟，就話喺度同我哋交代。咁好啦，咁我係同佢交代啦。喂，咁我就同佢講，我唔係依家叫你攞錢，唔係全部叫攞啲糧，你可唔可以係咁以出翻3萬蚊俾我過下日子先？我都要生活㗎。然後跟住咧，佢又拖到去要俾嗰日啦，佢又唔俾，揾過佢又唔撚聽，咁我咪屌鳩佢咯。我屌鳩佢咧，好啊，佢跟住咧做發脾氣，去阿姐同我落嗰邊，同我講：喂，阿斌仔咁樣嘅喎，搞佢唔掂喎，佢點啊？佢過2日要過嚟揾我定係點啊？我唔會見佢嘅喎，佢情緒咁唔穩定。喂，大佬，我唔通真係過去捅你咩？你咩料啊？我捅撚咗你，我要坐啊！不如你入去坐啦。係咯，以我所聽咧，嗰陣時你係入咗個股東群嗰度爆啲嘢出嚟嘅喎。嗰陣時我想問啦，佢係咪叫你係每個月即係嗰邊個數係啦，你係最清楚噶嘛？咁然之後每個月你報條數出嚟俾佢，咁然之後佢額外再報翻俾嗰啲股東，先做條假數出嚟去先隱瞞啲股東咁嘅。嗰陣時係因為咧，我俾數佢係照直俾嘅，1蚊1毫我都係計到吸俾佢嘅，然後跟住咧，佢 send 翻出嚟啲數咧，我嗰啲唔係佢 send 俾我睇嘅，係我即係我自己白白拎翻嚟，我見到啦，啲數係有出入嘅。哦，即係你睇唔到嘅。咁當時你入咗去佢個股東群啦，咁就正式爆佢大鑊啦。啲股東係咩反應啊？當時啲股東咧就可能喺個群度發咗幾句聲啦，就應該呆咗咁嘅。應該我發咗聲之後，大概過咗半個鐘之後，就開始應該係佢揾阿謝定阿樂啦，就開始過嚟揾我。跟住再過咗1晚，佢又自己同我講，就係大家一齊開會啦，就同我講：喂，條數咧，我就認咗佢。就反正之後咧，就話邵子峰自己咧就同我計翻呢條數。咁我話都 OK 冇問題，你咁講就得㗎啦。你唔係話拉落去人哋嗰啲金主嗰邊嗰度嘅，我就照直咁同佢講，佢係 OK 嘅。仲有埋嗰啲記錄喺度啊。OK，咁你當時佢就推咗佢條女出嚟啦，佢條女就唔係而家呢個毛毛嘅，係就係嗰個 Heidi 嘅，係咪？因為毛毛我唔識佢嘅，所以我就係記得嗰個叫 Heidi 嘅，係咯。明白。咁 Heidi 你就有見過面嘅，應該都係。係有嘅。明白。咁股東就應該係唔知情，唔知道間廠係 worse 到呢個地步啦。咁然之後就一直都係你同佢哋去對接啲錢方面嘅嘢啦。咁你踢爆完之後，啲股東就當時係應該有少少係覺得自己落咗搭啦，就領咗嘢啦。咁去到而家為止，咁其實佢哋都仲係選擇純粹逃避嘅，就冇去真係同你再正面溝通過嘅。即係多數佢都要話俾你聽，大概幾時再出啦。間嘢未執噶嘛，係咪啊？間嘢咧，因為我都係有股份，我都係股東之一嚟嘅，佢就一定係未執噶啦。但係依家咧，佢有冇仲喺度入邊做緊嘢咧？我仲唔知，因為我都覺得，喂，單嘢搞咗咁撚耐，一諗起就煩嘅其實。所以我今晚點解上嚟講咧，就係要爆一爆咯，因為積埋太多嘢啦，真係。O.K. 你唔使太過撳住自己嘅，你可以盡情宣示一下嘅。你係咯，即係係你可以宣示一下嘅，因為我都知道你都好苦呢段時間。咁你嚟講啦，對於你而家嚟講，有冇諗住採取啲咩行動啊？我依家咧就同阿樂、同阿謝佢哋依家就傾緊噶啦，睇下會唔會喺泰國呢一邊咧行法律途徑咯。即係阿大夫佢應該都清楚呢樣嘢嘅。係。
係啦，佢都知道你哋準備行法律途徑㗎啦，因為佢自己喺出面對外就講到自己好巴閉嘅喎，佢又走去投車牌啦，又走去同人講自己去派息俾人啦，人哋存款落佢度啦，咁又話自己係計到俾人幾多十厘啦咁樣。佢初氹你哋落搭去做呢門生意嘅時候咧，有冇同你講過個回報係幾多度嘅？同埋有冇 contract 㗎？你哋之間係冇簽過任何嘢定係點嘅？我哋係冇簽過任何嘢嘅。乜都冇簽過嘅，係啦，但係有好多點樣去計條數咧？如果乜都冇簽過，